連蝦餃都嚟埋啦。佢係唔係大隻蝦餃嚟嘅喎？不過咧就有5隻。接落嚟到呢個 XO 醬蘿蔔糕，咁佢又唔算好多 XO 醬，但係亦都唔會太油啊。一夾就全部夾晒啦。一夾就全部夾晒。佢正喺垃圾站啦，1萬蚊一方。你要重新起過㗎。係啊。觀眾大家好，今日係星期5，今日咧就會同老婆去飲茶或者食飯㗎嚇，咁啊好近嘅就喺前邊富邦中心啊，咁唔去咁遠，因為等陣會去翻陳家祠嗰邊嘅西門口呢個名應該聽得多啦啩，西門口究竟喺邊咧？其實就係呢度啊，咁以前嘅廣州城好細嘅啫嘛，咁啊嚟到呢度開始咧。繼續往西邊行咧，就係郊區嚟㗎啦。呢度係城門嚟嘅。咁當然啦，佢係喺原來嘅基礎上咧，有啲嘢擺翻齊整啲咁咯。嗰度真係門嚟嘅，城門啊。咁啊就喺上邊行咁樣咯。古代嗰啲人嚇喺度守城咯。咁至於我而家咧就去城外邊飲茶啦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啲天氣咧，或者講呢排天氣都係咁啊，又或者講今年啲天氣都係咁啊。今朝仲好熱㗎，到而家咧又涼爽咗。點解？原來個天咧變到黑麻麻啊，可能又想落雨啦。咁同埋聽到啲呢啲會唔係消防車嘅聲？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啊？嚇，已經黑晒啦。咁啊，至於我哋咧就梗係去飲茶啦。呢度樓上嘅事情係咁嘅，咁個女咧就已經係坐緊地鐵翻屋企㗎啦。咁啊咁大個就唔使去又揸車去接佢啦。不過星期日會揸車送佢翻去學校㗎。咁另外咧，我阿爸阿媽翻咗嚟咧，之前又冇話端午節一定要食飯嘅，咁但係點都坐低聚聚咯嚇。咁啊，聽日應該會同我阿爸阿媽去食飯。星期日就帶佢翻學校。之前可能有過嚟呢度食下茶餐廳咁啦，咪咧就同老婆嚟呢度飲茶。富邦中心，究竟我哋今日去邊間咧？我話樂淘軒啦，又有順德菜啦、東山小廚啦、澳門街啦、明盈軒啦，好多㗎喎。樂淘軒啦，等我問下老婆想去邊間先。喂，點解你想去食邊間啊？澳門街、樂淘軒、東山小廚、明盈軒、第一嶺。第一嶺都可以喎嚇，不過就唔係飲茶嘅咯，咪就係喺呢棟樓啫嘛，富邦中心啫嘛。我唔使打包，我知啊，定係大家樂啊，講笑啫。咁啊，我上去睇下先啦，好唔好？哦，好啊，得啦，我上去先啦嚇。你老婆想飲茶嘅。咁燒鵝、白切雞嗰啲嘢未必會啊。其實嗰個第一嶺係幾好嘅。咁啊，樂淘軒啦，樂淘軒有一點餸，有飲茶，實冇得差㗎啦。咁啊，明盈軒應該都唔錯喎。嗱，咁我上去揀翻間光猛啲嘅就算啦，好唔好？逐層睇。個站面前呢度係第一嶺，啊呢度我會坐得逼傑啲㗎，喺濕圍隔離嘅。呢邊佢都有位嘅第一嶺，但係好似就冇得食點心。呢一度啦，咁都光猛嘅，但係冇得食點心咯。係啊，算啦。順德菜位就肯定有㗎啦。唔係喎，好似係食點心喎。再上去應該係呢度啦，前邊東山小廚應該都係食粵菜嘅。咁啊，其實咧反而咧講出名嘅咧比較好少少，東山小廚啊嚇，食燒鵝嘅，但係冇得叫點心咯。要點心嘅話，再上多層先得。都中意食燒鵝啊、粵菜小炒啊，喺呢度附近咧，佢係唔錯嘅，唔使捨近求遠啊嘛。呢一層係好多呢啲培訓機構啊，我哋喺前邊往右轉。就澳門街同埋明盈軒，澳門街應該就唔會食噶啦啊，因為冇得食點心嘅。睇下明盈軒，澳門街就係食呢啲啦。燒雞、豬手、蝦、果汁豬扒，
仲有羊肉串添。吳迎軒就係前邊啦。哦，而家已經發咗雷暴警告添喎，又落雨啦，唉，日日都落雨。至於呢度就都光猛咯喎，食雞食點心。下午茶冇特價嘅，呢個係4點半嚟做，即係夜晚冇點心餐咯。竟然澳門街係有點心餐78蚊，全天供應，即係任食啊！特價菜就任點。佢應該係呢個餐係可以每樣點一個係嘛？唔知啊，我哋上去樂圖軒啦。我揾到座位啦，咁啊夫人啊在路上啊嚇，好鬼火爆啊！點解咧？因為價錢相宜，同埋咧地方又舒服喎。咁我哋應該係主力係食點心㗎嚇。而家係4點8折。呢度好處係一個都唔可以食煙仔，一個都唔可以。幾好服務添啊！拎埋嚟，咁啊唔似武林廚神咁要自己拎咯。講笑啫，武林廚神其實喺張台嗰度拎嘅。因為咧，琴日食過白切雞啊，意猶未盡，咁啊短期內咧食過咁好咧，就唔會再食翻雞嘅嚇，咁咪好難，即係你會食得唔高興咯嚇，除非好過佢，咁但係好難好過佢噶嘛。咁同埋咧，即係呢排都係睇波啊，大家啲作息時間都係比較混亂啊嚇。今朝睇我一醒咗就睇咗一陣，啱啱好德國隊就被入球嗰一下咧，俾我睇到。不過韓國隊咧好慘啊，睇嚟都進唔到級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影片播放嘅時候咧就已經知道㗎啦嚇，機會好微啊。佢哋做咗個圖表出嚟，要做成嗰8件事嘅其中4件先得啊。而家已經有一半唔得啦，哎呀好陰功。得一件事情係得咗，就係巴西贏蘇格蘭，好似係，其他都好難啦，真係好難啊！咁啊呢排都係睇講世界盃嘅啦。餐食飯嗰度咧咩都好，唯一一樣唔係太好咧就係啲茶太濃啦，就唔可以自己控制嗰個濃度嘅。呢度咧就可以啊！琴晚啊，老婆又話瞓唔着啊，成晚都失眠啊！啲茶太濃啦，佢係咁嘅。可能靜雞雞夜晚睇波，咁有觀眾咧早幾日啊，唔係啊，群組有網友問啦，不過佢哋係喺美國㗎嚇。咁我問啊，我究竟我哋點樣睇波？其實咧都係用小紅書，因為裏邊一揀用廣東話嘅評述啊嘛。咁但係喺海外可能唔得嘅喎，因為 IP 限制啊嘛。如果得咁人哋 FIFA 咪唔使賺錢係咪？咁我哋都要用小紅書睇嘅嚇，開始喐緊咯。睇下食啲咩先，拒絕預製再堅持手工製作啊嚇。咁呢度嘅茶位咧8蚊㗎嚇，但係咧點心就平翻咯。咁我哋食啲咩好咧？蝦餃啦，呢個炸嘅都可以㗎。呢個叫做咩名啊？呢個叫做蜂巢炸芋角，呢個都可以嘅。但係而家呢個時間咧就唔供應缽仔飯啦嚇，同埋佢哋咧啲甜點都係唔錯，因為我想試下叉燒酥嘅今日。又或者一啲主食啦，咁啊雖然個女今晚翻嚟啊，但係佢自己叫嘢食啦。佢喺學校嗰度雖然啊已經算係做得比較好，但係咧始終都不如翻屋企外賣都好食啲㗎。佢自己解決㗎啦嚇。咁啊加之我阿爸阿媽又喺屋企喎，咁啊梗係幫佢收埋啲外賣啦。就唔打折嘅叉燒啦，燒鵝68蚊一例啦。
台山糯米軟餅，呢個可以試下。咁如果係點餸嘅，又會有啲咩咧？點餸咧，其實我哋未食過呢度嘅，唔知會唔會叫啲咧？但係都唔平喎。炒飯炒牛河，黃鱔啊，又有啫啫煲喎。呢個好食啊！又或者焗靚雞，都唔錯。餐廳裏邊咧，好多客人都係點翻啲點心啊居多嘅。咁就我決定食咩啦，因為中午都冇乜點食嘢嘅啫，冇乜食澱粉質。幾日先食過糖沙翁，今日就唔食啦。咁早幾日好似冇食過包喎，呢個包都幾好喎。煎餃唔食啦，早幾日食過。河粉啦，竹升麵啦，牛腩竹升麵嚇，我係想食牛腩竹升麵。寫住先，燒酥啊，叉燒酥喺邊啊？炭燒叉燒酥啦，我寫住先。咁啊，仲有粥嘅佢哋呢度，又或者糯米雞啦，糯米雞啦，都幾好嘅。牛肉球早幾日食過唔食啦？叉燒包啦都可以啊，或者要個甜嘅要紅豆餅啦，寫住先。唔怕油膩咧，點埋呢個都得㗎。蘿蔔糕嘛，點住咁多先啊，擺落購物車，加個老婆嚟到再點改啦嚇。我哋今日叫咗呢啲嘢，排骨鳳爪、蝦餃王，都換咗2個，因為咧咁平，梗係叫多啲實淨啲嘅、飽肚啲嘅啦，4.8折啊，因為正常，係咪好似貴少少？但係呢啲冷氣咧好勁㗎，好凍㗎。冷氣勁，座位又闊落又夠乾淨，唔使搭台，唔需要搭台。就早幾日咧，我哋去63層飲茶嗰度咧，有觀眾問：係啊，嗰度真係冇辦法嘅，因為佢做飲宴比較多啊，佢細台係好少㗎。所以咧搭台嘅機會係好大嘅。嗰日我哋已經唔算遲㗎啦，全部俾啲熟客霸晒啊！包括我哋樓下有個叔叔，我都認到佢啦。一早去攞位啊，佢哋係冇計啊嚇。咁啊，好彩嗰日啊搭台遇着嗰幾個啊幾好傾，咁解嘅啫。唔係應該喺嗰個叫咩嘢話？又話例牌開翻間類似。係啊，例牌開翻間茶樓大啲嘅好過啦，開多啲茶樓啊嘛係。冇錯。預啊餐廳啊仲多人啊，而家已經變咗小預啊，但係有排啊都未停啊。咁啊睇埋呢個圖，哇！全部都係落雨嘅，淨係得深圳唔落雨，香港唔落雨，係咪？成個廣東省都落雨。落雨就冇咁熱。係落雨冇咁熱。但係咧，我行嚟嗰時都濕咗啊，濕啊好大啊！連續幾日都落雨啊，聽日都係喎嚇，雨就冇咁熱咯，同埋啲餐廳啊特別多人嘅。先頭嚟到我都仲有一揀位啊，而家咧冇，我先由5點鐘嚟到，而家坐1個鐘頭，得翻一個位，我見到嚇，我見到得一個位，可能已經有人坐啦。後邊都坐埋。我哋嘢食差唔多到啦。咁樣自己沖自己飲茶咧，好似就冇咁濃咯。呢個位以前就係稻香嚟嘅，咁啊都係好光猛好大嘅，不過稻香就冇做。最平係1蚊一隻雞。1蚊一隻雞。但係我唔係成日食1蚊隻雞嘅。唔係，佢仲要你食其他嘢先1蚊一隻雞，同埋指定時間㗎。指定時間。仲有佢唔係成日有㗎。係啊，還好啦嚇。而家變咗樂淘軒，樂淘軒旺好多嘅，話好鬼凍。老港皮㗎。個點心啊送咗上嚟，鳳爪排骨，咁啊好啊。嗰啲鳳爪排骨咧，最好食嘅咩咧就係個芋頭啊！個鳳爪都脫骨嘅。
一咬就脱骨嘅，幾好，同埋唔好太油膩。到係連蝦餃都嚟埋啦，佢係唔係大隻蝦餃嚟嘅喎？不過咧就有5隻㗎，同埋咧好晶瑩剔透，睇到裏邊嗰啲蝦仁啊，啱啱正好。繼續食埋個排骨鳳爪先，可以啊！我都幾中意佢哋呢個排骨鳳爪嘅。排骨幾好食。靚嘅蝦餃咧，都係有幾樣啦。第一個係有汁啦，第二個就係個皮唔好爛啦，同埋個皮又唔好太厚啦。咁如果要揀一樣咧，即係達成唔到嘅咧，我最接受唔到嘅咧就佢個皮太厚啊！你可以白我 OK 嘅，冇汁。咁啊，我都睇情況啦嚇。但係如果咧太厚，我就接受唔到嘅。有個皮啊，咁啊呢個咧就唔算太厚喎嚇。嗱冇漏係咪？佢係有汁但係唔算爆。通常隻蝦餃越大咧，就越容易個皮爛嘅。咁個皮容易爛咧，又要整厚啲喎。咁所以咧，反而啊細粒嘅話咧，就可以避免到呢啲問題。亦都有汁，係嘅，幾好食。細粒幾好啊！呢個唔錯，即係我哋上次去63層嗰日咧，咪撞到嗰個女仔嘅，嗰2個女仔嘅，佢哋叫2籠啊，一人1籠，哇！睇見佢食得好開心，好開心。尤其係長頭髮嗰個，接落嚟到呢個 XO 醬蘿蔔糕，咁佢又唔算好多 XO 醬，但係亦都唔會太油啊。有啲咧好油嘅，我食過啦，好怕嘅，好耐都唔敢食。但係呢個咧就適中啦，係啊，咁啊有啲洋葱拌下碟咁。一聽到個價錢你就會呆晒。打完食幾錢啊？11蚊半，不得了啊！食埋粒蝦餃先。仲有個雲吞麵嚟緊，係啊！我哋係點咗個牛腩竹升麵，試下蘿蔔糕先。麵都嚟埋㗎，嗰就係竹升麵，都可以呢個，唔會太鹹。一陣佢會變。咁你話油唔油就肯定有啲㗎啦嚇，上面先係嘛？一夾就全部夾晒啦！一夾就全部夾晒。蘿蔔糕幾好喎，我試過啦。嗱，嗰啲油唔油，梗係有啲油㗎啦。你又冇啊，呃你嘅。但係咧唔會係封晒喉嗰種嘅。第一，第二咧唔好太鹹，佢仲食到蘿蔔糕嗰啲味嘅，好過煎蘿蔔糕。咁同埋個表面咧唔算話太硬嘅，有啲咧為咗追求口感咧整到好硬嘅，呢個又冇嘅，幾好啊！至於呢個牛腩麵就剩低歸我嘅，牛腩可以係嘛？哇！試件牛腩先啦，佢係呢啲部位嚟嘅。呢啲部位，咁另外啲麵咧就係呢種蛋麵嚟嘅，幾好啲牛腩啲。佢哋呢度啲嘢食咧唔會太濃味嘅，有啲好濃味嘅，呢度冇啊。比以前好食咗啊！好食咗。有一排真係好差，差到我哋唔想去。係有一排冇嚟嘅，後尾好似阿姑姐生日，我哋再重新去翻，之後先慢慢啲麵好腍好軟，長者食最好。把最終埋單65蚊，哇！真係抵食啊！4個點心喎，樣樣都係好飽滿，好多嘢食嘅。如果唔坐卡座咧，會再平啲。不過卡座舒服啲，冷氣勁啲。如果嗱嗰啲咁啊，再減多4蚊一個人。即係60蚊咯。係啊，60蚊咯。點蝦餃又點雲吞麵咁啊，
人均30，真係不得了啊！咁我哋坐陣先啊，因為仲落緊雨，咁啊冇辦法啦嚇。呢啲咧就係我哋廣州人嘅飲夜茶嘅夜生活啦。咁啊約埋3、5知己啊，咁啊過嚟飲下午茶、夜茶咯，唔使翻屋企煮飯㗎。邊個翻嚟煮飯？係啊，唔係如果你要帶小朋友咧，咁都可能翻屋企煮嘅機會大啲嘅。所以而家啲人咧，孫都好少湊嘅。係啊，唔湊孫㗎啦。自己嘅生活㗎。冇錯。退咗休。嗱，好似我哋咁啊，唔使翻去煮飯俾個女啦，咁咪梗係食呢啲好啊。都係退休啊嗰啲啊。煮又要熱，因為天氣熱咧，喺廚房煮飯好辛苦。煮完仲要洗碗。係啊，煮完仲要洗咧。都係同啲好朋友、啲閨蜜啊、啲朋友一齊。有晒冷氣咁食到咁嘅30蚊人均。又唔使你洗。冇錯，仲有先能我去埋單，見到好多人排緊隊啊，仲要。係嘛？係啊。如果要嚟呢度嘅話，就西門口地鐵站啦。B 出口過馬路咁啊過得到嚟㗎啦嚇，最近嘅地鐵站。咁同埋呢度都會越嚟越多翻啲茶餐廳嘅。不過就有觀眾都有睇過我影片都講話，啲茶餐廳都幾貴，梗係香港平咧，唔使問嘅呢個一定係㗎啦，係啊，而且出品亦都應該要比廣州嗰啲啲好好嘅。除咗飲茶，仲有做咩咧？長者中年人就上去飲茶咯，再後生啲就喺度健身咯。香港就去茶餐廳咯，如果喺廣州就飲夜茶咯，飲茶咯嘅代表。茶餐廳係好少㗎。好少嘅，而家已經平咗㗎啦，廣州。冇幾多間茶餐廳，就係得嗰個嗰兩間咧。嗰幾間啦，係。黃色嗰兩間啊。係。黃色邊兩間？大家樂同埋大快活，冇㗎啦。以前就得呢兩間，後尾先至多翻一啲咩翠華啊。好多各種。冇錯。最後一 part 都補足晒廣州嘅餐廳。係。真係該食嘅咩都有齊。係。喺呢度出翻去，咁啊往陳家祠個方向過去嚇。差唔多7點啊，天都仲未黑啊！哇，個個都收工啊！經常有睇我影片嘅觀眾應該都知道，鏡頭正前方就係 B 出口，西門口 B 出口，咁啊過嚟好方便嘅嚇。過2條馬路啊到得到㗎啦。不過如果落雨咧就要開遮咯，好似今日咁繁忙喎，因為今日星期5啊，好多人可能聽日休息啊，唔使開工啊。咁咪出嚟行下食下咁啦，過對面行下，睇下嗰個大蠔城多唔多人。下次去食大蠔城，我想食大蠔城㗎，但係我怕食完又飽過頭，咁啊過幾日就出發就唔好啦，係咪先？忙啊條路，不過前邊就係光復中路咩啊落班，寫字樓落班，大家都急急腳翻屋企，一唔係就急急腳去食嘢咯。我加緊班啊！即係上面加緊班。咁未夠7點加班都正常嘅。呢個西門口廣場。有個商場，富邦中心樓上咧就住宅，呢度咧又有住宅又有寫字樓，咁啊但係呢度咧餐廳就冇咁多嘅，都係嗰啲盒馬先生啊同埋牛肉火鍋咯。有冇盒馬先生？好啊，去盒馬行下啦，我哋係啊，橫掂落雨，因為我哋咧要揸車走嘅，咁早塞車啊，費事啦，盒馬。我哋嚟行下盒馬先生，大家知上邊吊住呢啲係咩？客人攞咗單咧，就咁樣吊住，唔係送到客人手上，係送到送貨嗰個騎手手上。我都幾多人訂嘢嘅喎。而家唔出門都得。好懶都得嘅。唔使出門。 20年前到啦嚇，我唔係好肯定。有媒體咧就做咗個活動啦，咁係點嘅咧？就係照測試啊，嗰幾個人咧就足不出戶，但係咧就俾一堆銀紙佢，咁啊擺銀行嘅，
考驗佢哋能唔能夠生存到。咁啊，確實當時唔係好多人可以做得到嘅，因為你係死頂啦，係咪已經頂唔到好多日嘅啫。咁你要上網購物咯，係啊，佢送到嚟咯。咁但係要發揮你嘅想像力。但係至於依家咧，就絕對可以啊！只要你俾一嚿錢我嘅話咧，我基本上可以至少1個月唔出門口，我可以頂得順㗎嚇。而且理論上咧，365日都得㗎，只要你俾得錢夠嘅話。你反正有部手機，係啦，上到網，係啦，手機上面有錢，冇錯。咁你啊基本上所有嘢，包括你食藥啊、所有買藥啊，各種嘅服務，冇錯，乜甚至乎連鬼都有揼骨啊、搞衞生啊、搞衞生各種你要置辦啲家私啊，係啊，所有。收水電權，我要諗好耐先諗到有嘢係唔得，可能都會有啲唔得嘅。剪頭髮有冇咧？剪頭髮可能少啲啦，真係啊，係啊，暫時諗到一樣咯。不過其實如果你要嘅話，都應該揾得到。咧考下大家啊，其實係又有少少走精面嘅，就係點咧？以前有啲同事啊，咁佢哋要食煙仔嘅，係啊嗱，你按道理煙仔係唔可以咁樣賣嘅。咁佢點樣咧？佢係叫嗰啲首先你訂個餐，譬如訂個炒牛河咁啊，然之後咧就寫低俾嗰個哥哥仔，嗰個哥哥仔咧即係送餐嗰個哥哥仔咧，幫我買包煙仔啦咁樣，我另外俾翻錢你啦，咁都得嘅，係啊。呢啲超市咁啊，基本上咧呢度上邊有嘅嘢你都可以買得到㗎啦嚇，可以外送到家。仲有一樣嘢係唔止一間超市，係嘅，仲有幾間，一有幾間就有競爭。商場，好爛嘅可以喺屋企。好爛啊！交電費又得啦，交水費又得啦。我都話你幾年唔出門口都得嘅。係啊，只要錢夠就得嘅啦。嗰時成個星期都冇出門。出門口咧，只不過係一種社交嘅行為嚟嘅啫嚇，都算多人喎，合嘛。咁佢哋仲會有嗰啲美食區域嘅，即係喺度加工美食咁樣。偶爾咧，我中午都會過嚟呢度行下，不過我唔會經常喺度買嘢咯。就好中意嘅，不過就唔係呢間分店，係屋企附近嗰間。哦，佢上次就買呢個，咁又唔貴喎嚇，買咗幾支飲嘅佢自己，2蚊啫喎。要買牛奶咩？咁啊，佢啲牛奶咧幾靚㗎，有啲日本牛奶嚟嘅咩啊？哦，個女都成日買嘅，個女買支啊！買支好啊，買支翻去飲咯。你想唔想飲？我而家唔飲住，就係翻去可以飲，因為而家好飽啊，先嚟食到。一下一半啊嘛。好啊，攞啦。有幾隻味啊？有4隻味，3隻味。蘋果嘅，荔枝嘅，呢個蘋果西柚。呢個好似好啲喎。即係蘋果西柚。好。講埋下。但係呢隻多人冇喎。哦，咁啊呢隻咧？但係我飲過一隻。你飲過會唔會太甜啊？雪糕賣點啊？佢有啲特別版㗎係嘛？嗱，進口嘅。係咪？但係唔平啊，嗰啲肯定。自製品牌、自有品牌呢啲14蚊，但係你一買咗要即刻翻屋企㗎咯喎。好多飲品啦，同埋呢啲菜啊，係好啊，而家飲啦。而家飲㗎嘛。你而家飲嘅話，你即刻嗰度俾咗錢啊嘛，可以坐低慢慢飲咯，或者你仲會叫其他嘢食㗎嘛。咁呢個就係盒馬同其他超市唔同嘅地方咯。就唔使驚話你攞住食咗嗰啲嘢冇咁大方嘅。咩咧嗱？可以咩都有啦嚇，撈海鮮、壽司、刺身，什麼都有噶，而且價錢唔係好驚人嘅啫。哇！大件海鮮都有嗰啲長腳蟹199啊，係一隻定一斤先？呢個係波士頓龍蝦，呢個係雪蟹啊，199一隻啊，咁又唔貴喎，係199蚊一隻啫喎呢啲蟹，咁啊唔貴喎嚇，生㗎係啊，波士頓龍蝦都係199，都幾大隻㗎，有得加工嘅，係啊，就餐區啊嘛，你咪買咗要叫佢加工咯，呢啲咁啊蝦咁可以。叫佢加工咯，明碼實價，哇！三木蟹啊，都係34蚊，係一隻啊，唔係一斤。
一隻，哇40，哇不過啱啲喎，呢啲咧打埋折10幾蚊都有喎，7折啊嘛，係咪？20蚊，抵食喎！我仲有現場加工嘅蒸條魚又得，咁啊有寫價錢嘅，白灼啊10蚊，嚇，係啊，咁都可以啊。就算嗱你之後嗰隻蟹咁樣樣，都150蚊到嘅啫嘛。個剪頭髮噶噃，20蚊咋，純剪。我隔離就有啲餐廳啦，麻辣香鍋嗰邊就嗰啲辣麵咯。咁我哋就坐喺度飲埋個奶昔先走啦嚇。得。哎，我吉咗落個大髀度啊！哎。我唔鬼難聽。哦，唔使吉落大髀，佢裏邊係點啊？咁嘅。喂，等我試下味先。即係唔係話嗰啲咩嚟㗎？係牛奶同埋嗰啲，其實就係酸奶，酸奶。熱帶風情酸奶昔。有冇飲啊？可以。嗰個飲奶茶嘅。嗯，好多，係啊，又平啊9蚊9。嗯。好飽㗎，飲完一支。仲可以睇靚女跳舞添。靚女跳舞。呢度係跳舞嘅學跳舞嘅地方。呢邊呢個商場同先頭嗰個商場咧就好大唔同啦嚇。嗰度咧以餐飲為主，咁啊其他就次要嘅。上面仲有啲嗰啲叫做培訓中心。呢度咧就一個盒馬啦。小食啦，樓上有寫字樓同埋嗰啲叫咩啊？住宅都有嘅呢度。即係佢食個麵啊，食個粉嗰啲最多，即係啲靚啊。咁啊，你都中午都要食飯㗎。冇錯。咁啊落嚟咪食一啲粉啊麵啊嗰啲乜嘢。係。咁同埋呢度咧，呢一度咧，去西華路你識行嘅前提下咧，其實有好多好近嘅啫。咁同埋你又可以過去隔離嗰度食嗰個送上門大排檔啦，海鮮大排檔啦嚇。其實上次咧大學堂聚會咧已經上去嗰度㗎啦。咁啊後尾因為太大雨啊，咁所以啊冇去商場就會光猛啲啦嚇，做尖添啊，又或者係學打籃球。哦，上邊就有唯品會嘅，打籃球喺呢度。幾多嘢玩喎！西門口廣場，咁就有書店添喎，又或者煲仔飯啦，中午飯啊，呢度都我有偶爾都會嚟呢度食下嗰啲麵辣麵啊嗰啲咁嘅咖啡店添。咁我哋而家出翻去，行翻出嚟咧就光復中路啦。呢度又係好旺啊，老城區的感覺咯。咁至於我講嗰個大排檔咧，前邊啊。唔係嗰個 pizza 喎 ，pizza 前少少嗰度已經開始要等位啦。我喺呢度送上碼頭要等位啦。我諗唔到而家連呢個泰國菜都咁多人嘅。下次已經講到第3次啦，送上碼頭。下次行翻出去咧，呢一個區域都幾多餐廳啊。除此之外咧，你如果翻過去中山路嗰邊咧，仲有5、6、7、8間都係唔錯㗎嚇。誇張啊！咁易都食雞煲嘅。等我仲話人哋阿順德嘅光頭佬，莫氏啊冇咗啦，就冇人食㗎。嗰20隻雞都一日賣。呢度咁多人嘅，咁熱都，我講咧，先頭話有時中午嚟食個辣麵咧，咪呢個咯。一般啦，你話好精彩又未至於，但係就唔算差咯。至於呢間屋終於賣咗啦，之前咧睇社交媒體講嘅，佢裏邊好入都係有地方嘅，垃圾站啦。垃圾站隔離啊？係啊，佢正喺垃圾站，1萬蚊一方。你要重新起過嘅。係啊。你剷咗佢重新起過㗎。1萬蚊一方可以啊，你咪做鋪咯。係啊，但係有門面細咯。都可以㗎，你鋪唔。但係就佢做垃圾站做咗好多年㗎啦。咁你剷咗佢啊？係
鏟晒佢要。仲有一樣嘢，佢呢啲唔可以加建㗎。係啊佢原先係幾多層嘅？幾多層？你只能係做餐廳咯，係啊，係咪？住就冇咩人住㗎啦。係啊，老實講啦住就唔住嘅。多數都係租俾人。你整翻個餐廳，好似隔離嗰啲咁，整得企企理理先得喎。全部要做過晒佢啊！租呢啲咁樣，慢慢收錢咯。呢邊呢啲光猛啊嚇，牛肉火鍋，仲有食雪糕嘅奶茶鋪，好旺啊！呢邊仲有糖水鋪添。咁啊，再對翻面咧就係先頭我哋嗰度食嘢嗰度啦嚇。最光猛就啱先嗰間。係，最光猛就係先頭我哋食嘢嗰度咯。 4樓啊！嚇，4樓。大家樂再上啊！冇錯。咁啊呢度係幾舒服嘅，由就腳嘅去翻啲老城區西關嗰啲行過去都仲得，近到。你係想去翻啲近地鐵站又有，附近都可以啊，可以玩啊，梗係啦，梗係啦。咁啊，包括係酒店啊，各種都好齊全。對面有全季，再行前啲又有怡智酒店，咁又隔調少少嘅翻去後邊，去中六電腦城嗰邊又有得飲咖啡。咁啊，再嚟啊，回民飯店又有啦，食翻啲清真菜。喺加拿大翻嚟，你突然間掛住喺加拿大啲咖啡，呢度又有，佢仲貼隻豬上去。呢個商場管理得幾好㗎，仲有咖啡店啊，自家烘焙咁交關添。我都係近期先知啊！大家睇唔睇見嗰個健身中心？原來我可以逐次買飛玩㗎。咁有啲觀眾翻到嚟，哎呀，我好要健身㗎咁樣樣，咁點辦咧？其實係得㗎。啊，洛克健身啊，我都係近期先知嘅啫嚇。咁啊，逐次買好似30幾蚊一次嘅。咁啊，入咗去就不限次數、不限時長㗎啦嚇。據我所知係咁嘅。咁啊，隔離就全季酒店啦，咁幾好嘅，住喺呢度，又近陳家祠，你行路過去陳家祠都得嘅，行路過去北京路就吃力啲啦，行路過上下九又得嘅，咁咯。如果係想去上下九遊玩嘅，嗰度都冇乜比較好少少嘅酒店喎。住呢度全季啊，係啊。咁啊，附近咪好方便嘅，仲有前邊我哋今日原先想食嗰個大蠔城啊，可以坐下電車添。嗱咁啱咧，如果你遇到咧雙層巴士啊，咁你又可以坐上去，咁啊行下睇下廣州嗰啲舊騎樓咯。因為咧一過咗呢個口啊，西門口即係我哋先頭話西門口嗰個城牆嗰度咧，其實後邊就全部都係騎樓嚟㗎啦。早排咧咪有位觀眾話叫我影佢嗰個舊屋曾經住過90幾歲嗰位先生啊，咁佢當然係翻唔到嚟嘅。但係如果真係翻得到嚟嘅，坐住個電車咁樣睇，哇！嗰啲回憶就全部翻晒嚟㗎啦。係啊，呢個係按摩啊、桑拿啊，咁啊再嚟就係一堆整門窗嘅鋪頭咯。咁後邊呢邊咧就餐廳會稍為少啲，你要翻到去陳家祠啊、龍津路嗰度先得㗎啦。仲有啊，呢度如果想去我哋經常去嘅龍津路市場咧，其實行路去都唔係太吃力嘅，好近嘅啫。你可以睇，你直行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咁你又唔行個楊濤廣場又喺前邊。啲水果咁咯。係啊，入去睇下都好啊嘛嚇。安靜得嚟又唔會缺乏人氣。水浸咧就要小心啲啊！呢啲係最容易水浸。因為佢下沉咗起碼成米啊。不過要好大雨嗰陣先至。大雨嗰時咪浸到咩咁咯？呢啲咪係。佢最低佢有乜計啫？翻先頭我哋睇嗰個西門口城牆咧，佢係咪矮咗落？咁以前嗰啲路咧就係再矮啲嘅。咁你修建啲路越起越高噶嘛，其實呢度高咗啲嘅。但係反而先頭嗰啲巷仔咧，佢就會沉翻落去嘅。咁所以咧，落雨嗰啲就係積水嘅啦嚇。大髀咁濕啊！嗰次睇到啊，哇！不過而家已經好咗好多啦，廣州啊，必須要講明先。同以前我小時候比起身，根本就係兩回事嚟嘅。係啊，已經好咗好多啦。呢度最嚴重，一水浸嘅話，平寧大街呢度啊，佢窄㗎嘛，啲水去唔到。好易浸啊！你呢一種所以啊。打水晶球，打咯，打2蚊。4蚊
又有雙色球汽車開回家啦嚇，開始未啊？但係要買20蚊嘅。買20蚊啊？係啊，買咗兩注係4蚊咁大袋嘅，咁都種得到，種全世界嘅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又咁嘅，係你種就種㗎啦，嗱係唔種就冇就係。你唔種嘅買20萬落去都冇用嘅。係咯，啱唔啱啊？呢啲叫刀仔鋸大樹。係刀仔鋸大樹嚟，俾翻棵大樹你。有呢度就係大蠔城啊！先頭有考慮過嚟呢度食嘢㗎，睇下價錢。燒烤嗰啲。湛江生蠔78蚊半一打喎，又話唔貴喎，大嘅細嘅48啫喎一打。咩半打係嘛？25蚊細，呢食細就得㗎啦嘛。炭燒乾油20蚊一隻，原貝50蚊半打，可以啊，全部都係燒烤嘅。嗰係燒烤嘅呢啲係。啊！佢而家秋天先多嘅。係。秋天坐晒喺門口嘅。係，又落雨啊，邊鬼啊？加斯又落雨，同埋世界盃又唔係以而家呢個鐘數開始，朝頭早咁。大排檔可以上2樓嘅喎。係，梗係上2樓嘅啦。係海鮮啊，再啤一啤佢咁樣啦。滿晒啦。都多人嘅喎，係喎。珠江20蚊3支。因為天氣熱，佢唔坐出嚟，同埋落雨邊鬼個坐出嚟得㗎？即係如果係秋涼坐晒喺度咯。秋涼。落大雨邊鬼係坐出嚟？係。坐晒冇錯。我話每一次經過呢度，我都會睇下究竟佢係賣乜嘢嘅樓盤咧嚇？精裝修160萬一套啊，送家電。佢係好正㗎呢啲。唔知係公寓定點啦。樓梯啊嘛。咁樣行樓梯上去啊？難啲喎。呢度有寫住，呢度有寫住金花小築售樓部，係嘛？43戶。43到63，即買即過戶即入住，公寓嚟嘅，嗰度寫住公寓嚟嘅。聽唔到添，嗱而家聽翻落嚟睇過啦嚇，唔得咁平啊！先頭咧我講嘅1萬蚊一平方嗰啲咧，佢係做個垃圾回收中心，哇講得好好聽啊！咁樣講間邊就係講就係垃圾站啦。咁先至賣到1萬蚊，同埋裏邊係有300平方，你正常係唔會買300平方嚟住㗎。仲有一樣嘢，你嗰啲要申請報批嘅。係啊，仲要如果你諗住起嘅話，仲要拆啊，都要申請嘅，好囉嗦㗎。唉，唔係隨便搞嘅啫。咁啊其一啦，第二咧就好似獅頭呢啲咁咧，佢係公寓嚟嘅，即係啱先講160嗰啲，160公寓係貴啊，3萬蚊一方啊，有冇搞錯？3萬嗰啲8萬啊。咁啊係，又當我理解錯，佢唔係公寓。3萬蚊方都貴，啱唔啱啊？嚇，3萬蚊一方，邊嗰度6萬啦、8萬咯，嚇。係啊，畢竟你就稀缺資源。買便利性、福利，冇錯冇錯。醫院啊，係附近又有醫院又有學校、餐廳啊、地鐵啊，冇錯冇錯。嗰個城市嗰個生活配套。夜晚出街又唔怕太過冷清啊咁嗰啲咧。冇錯冇錯，附近餐廳又多，幾光猛，咁係啱，冇錯冇錯，有旅遊區嚇，但係就有得揀咯，好處就係你可以唔喺1線嘅，你喺咩清遠啊嗰啲，清遠嗰啲最好啊，躺平嚇。係啊，陽光先嚟嘅。佢而家有得揀啊。咁嗱，再嚟啊，前邊就係多次講過嘅永利飯店啦嚇，帶大家睇下附近啲樓價，新光城市花園就係楊濤對面㗎啦，4萬幾咯。隆慶小區裏邊嗰啲可能冇電梯嘅，係啊，都要3萬啦。2萬。金花園，雲南大廈喺邊啊？我都唔知。當城市廣場3萬8。咪就係吉之島樓上咯。係啦，吉之島樓上。3萬8，即係4萬啦。係啦，呢個4萬咯。4萬啦。最貴係4萬啊。呢附近。咁啊最平啱先垃圾站1萬。係啦，係睇小紅書講嘅啫，嗰個地產中介係咪真係咁嘅價唔知嘅，仲有冇後邊啲稅啊各種唔知嘅嚇。不過咧，我覺得都合理1萬蚊，因為佢係一個垃圾站嚟㗎，係。再嚟咧，呢度咧就係永利飯店啦嚇。如果佢個門口再開靚啲就好啦。
嗱，呢度隆慶里啊嘛。嗱呢度咪隆慶社區咯，隆慶里咯，入去就係食腸粉，好好食嗰度啦。係啊。裏邊停車都不是那麼容易嘅，我哋繼續行啦。呢就係酒店啦，嗱啱遮住咗就有俾棵樹。怡致酒店早排咧有觀眾問啦，究竟個地址係咩咧？唔使地址嘅，你認住佢個名就得㗎啦嚇。咁啊幾方便嘅，係佢連鎖式㗎嘛，因為係我哋未住過呢個酒店，都幾大㗎啦，係嘛？嗱，我睇到啲人喺度上面食嘢先。哦，即係叫咗外賣喺度食嘢。喺度食。啊，識食就係咁啦，好啊，醒目就係咁嘅其實。睇下先，我聽日500幾，咁啊唔講聽日啦。200幾，星期一，嚇得我啊！算係咁㗎啦。好啊，咪呢個價錢，星期日嚇。喺深圳嗱，隨便都5、600都住到好鬼垃圾。係啊，嗱呢度200幾，300蚊有找，即係你冇揀最旺嗰日啦，或者你早啲 book 咯。最嗰個咩嘢都要700。又有茶餐廳啊，隔離啊陳家子啊。楊濤幾好啊！咁我哋行去楊濤嚇永利飯店咯，又有茶飲又有飯食。我都算係咁啦，次次行我都講下佢，唔食都講下佢幾好。同埋仲有茶餐廳嘅呢度，呢個就呢個係咪港式嘅咧？繁體字嘅，即係啲小炒嗰啲咯，又唔算好港式係嘛？都講㗎啦，都港式㗎啦，係。麗華。喺香港有冇分店啊？有冇香港觀眾話俾我聽？唔係講呢位女士喎，係上邊係又一間茶點編，就係我哋平時都好喜歡去嘅一個茶樓啦。咁啊，同先頭樂淘軒不遑多讓，不過樂淘軒咧就會再光猛啲。又一間茶點軒咧，就啲裝修係稍為舊少少咁咯。不過都幾好㗎，尤其佢嘅炒意麵係唔錯㗎嚇。6萬蚊1平方嗰啲住宅咧，就喺呢度入去。哦，好彩啊，靚女！哇，嗰個平時做得尖多，佢核心力量夠。係啊，落完雨好跣，各位翻到嚟咧，尤其長者啊，出行一定要小心啊！你唔好急就得㗎啦。不過咧就又要小心啲電雞咯，係小心。總之就係嗰邊楊濤就旺㗎啦，燈火通明啊！我哋去嗰度攞車。呢個超市都搞掂咯喎！之前外賣係 KFC 噶嘛，咁啊梗係唔係 KFC 啊，就變咗呢一種賣呢個平價超市，幾抵買㗎裏邊啲嘢，連開幾間啊！公司樓下都有一間。前邊啊嗰幾位靚女啊行入去嗰個位咧，仲有陶陶居添，即係連鎖經營嘅陶陶居。咁啊沿住呢條路繼續往前行咧，就係西華路㗎啦。係啊，你睇我哋成日過嚟就知啊。我會唔會同你交和望江啊？係咪先？嗰邊都好旺。都好旺，但係唔係玩呢啲廣州味道咯？呢度啊更有廣州味道咯，同聲同氣嘛。過馬路啦，我哋。好旺啊，依昂啊，不過唔行啊嚇，因為都唔早啦，我哋都係成日要翻去嘅，咁啊等又落雨就弊嘅啦，仲遇到呢個巴士去四會嘅添，哦，仲有洋人添，都係嚟呢度遊玩嘅，咁你就知道啱啦，嚟呢度係咪幾開心，幾 sweet。邊就冇平價茶啦，清明雞比較傳統啲嘅呵。係食唔落啲，咁啊大家樂有食過雪糕嘅。可以啊，我哋。唔到咧，今日都咁旺喎，落雨啊，而家差唔多8點㗎啦，都幾旺嘅喎。落雨就好過天氣熱㗎嚇。真係落雨好啊。係嘛？天熱係而家都唔行啊。唔想行啊，熱反而落雨你開住把遮，只要唔好太大，好似琴日咁咧，其實都 OK 嘅。其實不嬲啊，即係天熱就落雨好嘅。係。天冷就唔好落雨。天冷落雨好辛苦嘅。天冷都落雨都好啊，空氣好多。係。
好啦，雨中漫步今日影片又到呢度結束啦嚇，下集見。咁啊，下集應該係同阿爸阿媽食飯㗎啦，屋企附近嘅。下集見，拜拜。